頭先聽咗咁多報告，你會了解我哋冇法子講1%。你俾我100個鐘頭咧，我都未曾講得晒。你頭先幾多題目係嘛？而且咧，我有個好大嘅盼望，就係你哋繼續研究，因為要你哋繼續研究咧。頭先我哋有報告一啲嘅資料，其中咧就係呢個創造雜誌，呢個咧係喺Australia Brisbane 附近開始嘅。咁咧佢哋就每3個月有一篇 Creation Magazine， 咁呢本咧就而家嘅最近呢期嘅啊。咁點解我咁中意咧？因為我哋確實好多題目。我1980年代咧，佢哋開始我就喺度定啦。我每一期由頭睇到尾嚇，而家仲係由頭睇到尾，好好睇，而且唔係 technical， 唔係即係我哋平時發表文章嗰啲，唔係，係普通人可以睇得懂嘅啊。雖然有啲文章會比較技術化，但係一般嚟講，多數文章係可以高中、初中小學都睇得懂嘅。OK， 我好希望你哋訂呢個雜誌，因為咧你可以繼續學。為咗呢個緣故咧，我就要幫你記得啦。所以如果你今日訂呢個雜誌咧，佢一年140蚊，我幫你俾40蚊。如果你訂2年咧，咪俾你80蚊咯。啊，我幫你出。要訂3年咪更加好，我幫你出120蚊。你訂10年咧，我幫你出400蚊啦嚇。所以咧，呢個我可以做到嘅一啲咁多。OK， 所以我哋今日講嘅恐龍就係講啲咁多嘅啫，引起你哋嘅興趣咧，係去參觀。有好多博物館嘅，參觀嗰陣時，好似我哋頭先黃博士講嘅，你要諗呢個又都係教養子女好重要一點。點解我要返學？梗係要返學啦。點解？咁父母要講喎。點解你間房要執乾淨啲？咪執乾淨啦。點解？如果你唔能夠說服你嘅細路哥，佢覺得唔合理咧，你冇法子要求佢做嘅。信耶穌，點解我要信耶穌？我信咗好平安啦，你自己呃自己嘅啫。阿耶穌聽我祈禱啦，冇聽嘅你唔記得咗啫，係嘛？所以今日咧，我就中間係幾多係基督徒啊？好多。你知唔知我哋喺教會入邊大嘅細路哥，到高中、大學年齡70%唔見咗？點解？爸爸媽媽迷信啊嘛。咁問你恐龍係乜嘢啊？喺邊度嚟啊？唔知喎。外星人係點啊？唔好講呢啲咁嘅嘢啦，係嘛？咁仲弊咧？呢啲基督徒聖經都唔熟，信咗耶穌10年，聖經10次都未讀晒。有冇咁嘅人啊？信咗20年，信咗30年，聖經讀得2、3次，咁你點知應該點做啊？你煮嘢咧個 recipe 都要睇過2次噶嘛，係嘛？所以呢個係我嘅好大嘅負擔。未信主嘅人，你要講到佢話合理，你嘅仔女，你講話係啱嘅，唔係淨係你主觀嘅經歷。我哋有客觀嘅事實可以幫助佢做決定，咁樣先得嘅。所以關於恐龍，我哋去呢個好出名嘅城市啊，到處都係 dinosaur。點解呢？因為佢附近有好多恐龍化石，所以你如果去嗰度參觀嗰陣時咧，度都係講恐龍嘅。呢度係佢哋一個博物館。好得人驚啊！但係好似我唔驚喎，點解？佢假㗎嘛，係嘛？嗱，另外一隻喺我旁邊喎，就冇所謂啊，佢假嘅，係嘛？所以真定假分別好大嘅。恐龍係咪咁嘅顏色㗎？我未見過，你有冇見過啊？所以呢啲係人哋嘅意見，係嘛？乜嘢係事實？咩係意見？你教仔女係講個教法嘅。咩係事實？咩係意見？如果我有時間，我就帶你啲細路哥去參觀博物館啦，幫助佢哋睇呢個説明係咪事實？
定係人哋嘅意見啦？我3年前喺台灣咧，我講完之後，佢哋話我想去參觀恐龍，我未去過就唔緊要，我淨係要知道點樣幫助佢哋分別事實同埋意見就得啦，係嘛？所以我哋求真好緊要，點解要學就咁解？我哋今日要好快跑去睇幾個題目。世界上有冇恐龍？恐龍係咩嚟㗎？恐龍喺邊度嚟㗎？恐龍幾時存在？恐龍絕咗種未？而家仲有冇恐龍？點解咁大？恐龍化石有咩意義嚇？所以我哋會好快講過去。其他好多資料咧，你哋可以再喺呢度睇啊，好多資料。有冇恐龍咧？恐龍係乜嘢？呢個係芝加哥 Field Museum。當然啦，好出名呢隻恐龍啦，叫做 Sue。佢唔係女仔恐龍嚟㗎，未必。但係揾到嗰個科學家嘅名叫做 Sue。所以唔係呢個恐龍揾到嘅時，佢掛住個牌話我嘅名叫做 Sue，唔係㗎，係一個科學家嘅啫，係咪？有啊，哇！恐龍化石到處都有啦。呢個係中國，好多隻恐龍啊，多到離晒譜，所以當然有啦。恐龍係咩？我哋叫佢做爬蟲。恐龍冇掛住個牌話我係爬蟲，呢個係我哋嘅名俾佢。好似黃博士，佢叫 Phyllis， 係佢爸爸媽媽俾佢嘅名啫嘛，係嘛？所以爬蟲係我哋人叫呢啲咁嘅動物叫做爬蟲。恐龍喺邊度嚟啊？呢個大題目啦。所有呢啲生物，所有嘅宇宙嘅嘢喺邊度嚟呢？只有2個可能性，一係自己走出嚟冇人做嘅，冇創造嘅。呢個叫進化，一係咧有創造嘅，有思想有設計嘅，呢個叫創造啦。所有嘅呢間屋存在，只有2個可能，一係冇人起，有人起，咁多。呢張椅存在，一人有做，一人冇人做，係咁多啦，係嘛？所有嘅只有2個可能，一係進化，一係創造。點樣求證？你話梗係科學啦，但係科學係非常有限嘅。因為科學必須要觀察，唔能夠觀察嘅唔喺科學範圍。所以平時喺實驗室做實驗，你睇咗先，睇咗先。1、2、3、4， 4個人有2個戴眼鏡，咁你就話人類係一半戴眼鏡，呢個假設啦。所以做實驗啦，1、2，係喎，呢度4個人2個喎，咁啊唔可以就話所有嘅人一半戴眼鏡，你唔可以再做實驗，你做好多次弊啦。呢度3個人得1個戴眼鏡，咁你要改你嘅假設啦。呢個做實驗方法。仲有咧，科學要求你重複，唔能夠重複嘅唔係科學嘅範圍。進化以前我哋係單細胞，而家變咗你啦，能唔能夠重複咧？冇法子。創造以前神做咗啦，能唔能夠重複呢？亦都唔能夠。點解？呢啲係過去嘅嘢，過去嘅嘢唔叫做科學，叫做咩啊？歷史。好叻嚇！所以歷史嘅求證辦法咧係法庭嘅辦法，因為歷史嘅事實不能重演，所以唔係科學嘅範圍入邊。咁法庭點樣求證呢？法庭冇法子 prove， 冇法子證明，佢只可以收集證據，然後睇個證據好合理，你要有個判斷，係個合理嘅判斷。所以所有嘅案件唔係100%肯定嘅，佢只係話最有可能係咁樣啦，係咪？所以我哋唔能夠 prove， 我哋唔能夠證明。但係我可以俾你一啲嘅證據，你自己做決定啦。所以我哋講嘅好多題目關於聖經與科學咧，第一個題目就創造或者進化啦，係嘛？但係我哋都知道有啲嘢係事實，有啲係人哋嘅意見。科學嘅事實同埋科學家嘅意見係唔同嘅。OK， 有冇見過雀？有，就事實啦。有冇見過魚？有，就事實啦。有冇見過人？有啦，呢個係事實啦嚇。但係霸龍點樣企啊？
佢係條尾向下邊，定係佢條尾打橫嘅？我未見過啊，你有冇見過？所以呢啲叫做意見啦，係嘛？靠估嘅。而家我哋去台灣，台灣嘅博物館咧有好靚嘅恐龍嘅模型，然後喺前邊欄杆上邊咁樣寫：7000萬年前呢兩種恐龍就打到好犀利，可惜人類仲未出現。呢句説話本身係事實定係意見？真係叻嘅啫，點解？佢冇人啊嘛，佢自己講噶嘛，係嘛？如果冇人喺度，我點知佢係咪打交啊？佢翹埋氣，可能佢好朋友咧，係嘛？可能係啲化石俾啲乜嘢衝埋一嚿咧，係嘛？啊！所以你只要你可以分出事實或者意見，你多數唔會俾人呃嗱。今日好多人俾人呃錢咧，就係分唔出事實或者意見，係咪？所以唔好俾人呃錢啊！千祈嚇。嗰日阿 Raymond 同 Shara 帶我先生去銀行業，因為佢身份證咩過曬期啊嘛，銀行唔俾你錢嘛。佢哋辦嗰陣時，哇！以為10分鐘做生意，結果唔知做咗2個鐘頭。點解咧？老人家你老啦嘛，你係咪俾人呃啊？係嘛？所以係事實同埋意見係好緊要。創造定係進化？科學嘅事實係支持邊一個學説？呢個咧係關於你與創造主嘅關係。嗱，當然呢個唔係基督徒啦，所以佢係叫做基督教。聖經入邊冇基督教嘅，聖經入邊只係我與創造主嘅關係，我冇教嘅。我同佢有冇關係係咁多啫，係咪？所以佢就話呢個進化論咧就係會毀滅所謂基督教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係進化嚟嘅，就唔會有一個亞當一個夏娃，因為進化係好多啲動物進成堆似乜嘢啊，就會有一個人啦。如果冇亞當夏娃咧，咁基督教嘅核心神話就不存在。點解咧？因為所謂相信耶穌嘅人，就係相信人唔理想，叫做罪啦。人唔理想，點解咧？因為亞當夏娃唔聽話嘛。但係如果冇亞當夏娃，咁呢件事咪冇咗啦。如果亞當夏娃冇存在，咁樣就冇原罪啦，人冇犯罪啦。如果冇罪，咁就唔使救恩啦，唔使救贖啦。如果唔需要救贖，就冇需要救世主啦。如果冇需要救世主咧，咁耶穌咧就失業啦，係咪好合理啊？係咪？所以各位你叫做基督徒嘅人咧，如果你唔研究呢個題目咧，係嘥咗好多，因為你就好難將呢個咁好嘅關係咧傳俾你嘅仔女，傳俾其他啲人啊！今日極光創園所做嘅嘢係我30年前想做嘅，但係我放棄，太辛苦啦，太大工程啦，我做唔到，真係好歡喜嘅啫。佢哋而家咧就有個 team 啦，就可以做得出嚟。進化論話自己爆出嚟嘅，你要問係事實定係意見？聖經話起初上帝創造天地，你要問係事實定係意見？同樣嘅進化論話慢慢啦，一類變咗另外一類，後尾就變咗你啦。你要問係事實定係意見？聖經話人生嘅就係人，狗生嘅就係狗，魚生嘅魚，各從其類。你要問係咪事實？聖經話創造嘅開始嗰陣時100分嘅，10全10美嘅。你要問係咪事實？如果開頭最好就唔會更好啦。你考試考到100分，唔好去問老師好唔好？佢改咧唔會變成更好啦，淨係會更壞。
所以聖經俾我哋兩個好重要嘅原則，各從其類，生物梗係有範圍嘅，有類別嘅。另一個咧，開頭係100分嘅，後尾咧，因為呢個管理嘅人咧唔聽工廠，就越嚟越壞啦。呢兩個原則你唔使讀科學，你個個都明白。你去睇，你所見到嘅世界係咪有類別嘅？狗生嘅就係狗，大狗細狗咩狗，亂毛狗、成毛狗，佢都係狗。但係佢無論你點樣選種，佢唔會變成貓嘅，因為佢係唔同類別，係咪？你去睇所有嘅嘢，係會越嚟越進呢，定係越嚟越弊？最近我親戚入邊有2個50歲左右嘅肺癌，一發現就係第4期。以前好似70歲先有癌症㗎，而家好似越嚟越年輕啊！你哋一定識得一啲人有癌症嘅。癌症係咩呢？遺傳基因突變，遺傳基因變咗有冇變好啲呢？希望係啦，未見過一次，變親都係唔好嘅。而家所謂標靶藥都唔係真係標靶嘅。佢係比較上邊咧，傷害冇咁大嘅啫，但係多數都唔係可以醫治嘅，所以末期嘅肺癌多數2-3年就會死啦，係咁多啦。50歲，你哋年齡啦，差唔多啦，係咪？好多聖經所講嘅原則。係咪你見到嘅事實？唔使讀科學，係咪？起初上帝創造天地。如果呢句説話係真嘅，咁聖經就創造主嘅説話，科學嘅事實就佢做嘅嘢。所以聖經嘅説話同科學嘅事實一定唔會衝突嘅。如果第一句係真嘅話，但係好多時我哋聽到嘅係科學家嘅意見，更慘嘅係神學家嘅意見。神學家嘅意見未必同聖經一樣。我哋中間如果讀神學嘅人，聖經冇由頭到尾讀30次，請你唔好去讀神學院啦，你一定會被呃。喺美國95%嘅神學院都係搞錯嘅。因為佢冇規定你入嚟咧要聖經讀到爛熟，所以你聽老師呢個專家嚟噶嘛，咁你信咗佢啦，係嘛？神學家嘅意見未必同聖經一樣，科學家嘅意見未必同事實一樣。譬如咩呢？魚嘅化石啦，呢個係事實，但係條魚點樣會變成石頭呢？除非你睇住條魚變成石頭啦，需要幾耐魚先變成石頭咧？除非你睇住佢，如果唔係咧，係意見嚟嘅，係嘛？你睇下仲有幾多題目可以講？如果係咁咧，我哋唔好理啲意見啦，我哋自己睇下聖經講乜嘢，自己睇下事實係咩，做自己嘅決定啦。你教你嘅仔女係要咁樣教法嘅。我好感謝神，因為我哋自己喺度研究嗰陣時，我哋嘅細佬哥好細個，我哋去聽呢啲專家講嗰陣時咧，我個大仔未7歲。點解咧？因為有一次我哋聽嗰陣時，有個姊妹就問：你嘅細佬哥幾大啊？佢哋識聽咩？咁我就話7歲，所以梗係佢未7歲，我哋去聽㗎。當然啦。我以為個個細佬哥都係一樣嘅，因為我大仔6歲嗰陣時已經讀咗我大學嘅化學書啦。咁我唔覺得佢唔識聽啦，係咪？佢冇問題啦。後尾我先發現唔係噃，唔係個個一樣嘅，係嘛？所以呢個係另外一個我哋講教養仔女，每個人都唔同嘅。我哋要明白創造主好有創造性。佢做每個人，好似我細佬，我4個細佬，個個都識畫畫，係我唔識，係嘛？
所以我嘅書咧創造和進化咧係我一個細佬兩個細佬畫嘅，多數係我尾第二嘅細佬畫，有一張係我最細嘅細佬畫嘅。佢哋冇所謂，畫就畫出嚟啦。我咧連抄都抄唔出，係嘛？所以人係唔同嘅。我哋自己讀聖經，自己睇事實，做自己嘅決定。比如話舉例，進化論都會話俾你聽，我哋單細胞，然後一類變成你，我哋咧後尾變成你啦。聖經話唔係，各從其類。你嘅祖宗一定係人，你生嘅細佬哥一定係人。咁我哋好多父母喺度啦，你生嘅仔女係咪人啊？有冇例外？有，我好想知道，係嘛？所以好簡單，進化論話魚會變成青蛙，有冇任何人見過一次？冇，唔係事實。進化論話青蛙會變成爬蟲，有冇見過一次？冇，呢個唔係事實。一派嘅進化論學者話爬蟲會變成飛鳥，即係恐龍變鳥啦，係嘛？有冇見過一次？冇，唔係事實。另外一派咧就話爬蟲會變成哺乳動物嘅，有冇見過一次？冇，唔係事實。所以你求真係咪事實？狗生嘅係咪狗啊？係啦，咩狗都係狗啦，佢都可以配種嘅，係嘛？但係佢生嚟生去都係狗嘅啫。貓生嘅一定係貓，大貓細貓咩貓都好，佢就係貓啦，係嘛？雀生嘅一定係雀，各從其類。第二問話啲雀嘅嘴有陣時大啲，有陣時細啲，俾佢好長嘅時間，佢就會變做其他啲嘢啦。但我可以擔保，雀無論幾長嘅時間，佢都係雀，各從其類。豬生嘅一定係豬，魚生嘅一定係魚，爬蟲生嘅一定係爬蟲。呢種嘅恐龍生嘅就係呢種恐龍，嗰種嘅恐龍生嘅就係呢種恐龍，呢種恐龍生就係呢種恐龍，一定係咁噶啦。馬騮生嘅一定係馬騮，冇一次嘅例外。馬騮生嘅就係馬騮，人生嘅一定係人啦，冇一次嘅例外，係咪咁啊？各從其類。你呢日心情好唔好啊？你覺得神都唔知喺唔喺度，但係你話各從其類，係噃，狗生狗，貓生貓，人生人，你就唔會因為你嘅心情唔好而話我唔知信得真定假啦，你唔會懷疑啦，因為你有客觀嘅事實幫助你，因為我哋嘅心情靠唔住㗎。有陣你覺得我好接近神，有陣你覺得神唔知喺邊，係咪？所以我哋需要客觀嘅事實幫助我哋，各從其類係我哋見到嘅事實。人就人啦，佢黑啊白啊咩都好啦，佢人就人，你認得佢係人嘅。呢兩個係孖女嚟㗎，但係咧一個白一個黑，兩個都係人。嗰年嘅聖誕咧，我哋話不如我哋着紅色啦，係嘛？所以我哋屋企咧就我哋屋企係個角落頭。人生嘅係人啊嘛，後尾又生咗第四喎，奇怪又係人嚟嘅噃。人生嘅就係人啦，進化都話唔係嘅。你開頭好似馬騮咁上下嘅嘢啦。越嚟咧就越高，越嚟越直，越嚟越白，有冇見到啊？點解越嚟越白呢？因為你冇寫進化論嘛，係英國人寫進化論嘛，所以根據進化論，黑人離開白嘅最遠啦，係嘛？最唔進化啦。然後比較冇咁黑嘅進化啲咁多啦，然後繼續
更加淺色，再更加進化。我哋咧唔錯㗎啦，但係你唔係最進化嘅。你會問啦，皮膚淺色有咩好啊？嗱，我哋中間皮膚淺色呢啲人啊，皮膚淺色有咩好啊？我哋去游水咧，我要揾一棵樹，我先生係曬得，我唔曬得，所以咧佢喺出邊曬，我喺個樹蔭下低，我仲一條巾嘅冚實我嘅。如果我成個紅曬㗎啦，就會起水泡，就會好痛啦。淺色嘅皮膚一啲都唔好，所以白人嘅皮膚癌係最多嘅。我先生有個病人咧，白人咧係對稱4個皮膚癌。皮膚白要保護，因為我哋唔夠保護性，所以你唔好曬啦。我細個嗰陣時唔識，我哋去小清水灣游水，要搭巴士去嘛，梗係第一班6點半啦，咁啊嬲尾班3點半先翻嚟啦。曬咗一日咧，我背脊一定起水泡嘅。嗰陣時以為係咁噶啦，你要游水就係咁噶啦，唔知其實我需要咧着一件薄薄地嘅衫就得噶啦。所以皮膚嘅顏色係好嘅，係保護性嘅，係嘛？所以其實黑人如果佢寫進化論嘛，我哋最進化。如果係唐人寫進化論，你唔會話自己唔進化嘅。你有咩好理由？好容易啦！如果我哋做馬騮啲咁嘅，馬騮成身都係毛啦嘛，我哋唐人係最少毛嘅。你唔信咧？暑假去海灘睇下啲白人成身毛嘅係咪？所以你咁樣諗下，黑人會話自己進化，白人話佢最進化，我哋咧話自己最進化，你就知道呢個進化論係咪真嘅啦？係咪？有一次英國 Oxford 呢個教授叫做 Richard Dawkins， 佢係完全反對聖經嘅，佢係完全支持進化。有次喺電台有人問佢進化有冇見過，有冇觀察過？呢個係佢嘅回答。Evolution has been observed, it's just that it hasn't been observed while it's happening。我同佢翻譯話，進化有被觀察到，只係它發生嗰陣時冇被觀察到。你講咩啊？有冇人見到佢偷嘢？有，不過佢偷嗰陣時冇人見到。所以好多時咧，人哋呢句説話咁樣兜一個圈咧，我哋唔需要俾佢呃，係咪？所以呢個完全支持進化嘅人講唔出。有冇見過進化？有，不過進嗰陣時冇人見到啫。各從其類有冇人見到啊？有。各從其類真係見得多啦，日日都可以見到。老鼠生老鼠，曱甴生曱甴，蟻生蟻，人生人，馬騮生馬騮，係咪？各從其類，成日都見到嘅。但係你有個疑問，咁點解人同馬騮好相似？事實係相似。我哋有眼，佢有眼；我哋有手腳，佢有手腳；我哋有鼻，有耳仔，佢有嘅，好相似。但係點解相似啊？呢個就唔同嘅意見啦。另外一個意見係講乜？哦，點解相似呢？因為佢哋共同祖宗嘛。另外一個意見話：點解相似呢？呢張椅同嗰張椅點解好相似啊？咪同一個廠出嚟啦，係咪？所以可能因為共同祖宗好相似，我哋唐人行頭髮好相似，但另一個可能咧係同一個設計者，唔使講咩啦。你去銀行攞錢，你要簽名係嘛？因為你簽嘅名同你簽嘅名好相似嘛，同一個人啊嘛，係嘛？我哋以前學寫毛筆字，你學邊個大師係咪啊？因為佢嘅字就咁樣啦。畫畫都係㗎，一個畫家佢有佢嘅風格，你認得出係邊個畫嘅，係嘛？所以同一個設計者設計嘅嘢好相似，有咩奇怪啫？
人同馬騮同一個設計者，好相似有咩奇怪？以前我哋喺乜西亞，我話西雅圖，其實我哋唔係住喺西雅圖，我住喺西雅圖出邊，叫做 Mercer Island。但係如果我同你話 Mercer Island， 你就會諗我唔知喺太平洋邊度一個島仔係咪？其實唔係，係西雅圖旁邊有個大湖叫做 Lake Washington， 個湖中間有個島仔。Okay？ 我哋喺嗰度住啦，但係咧，我哋要去，你要去我屋企咧，係一條路啫，一個周圍都係水，一條公路 Interstate 90經過，所以有啲嘢係咁噶啦，一條路嘅啫，唔係一定好多條路。我哋嗰間屋咧，本嚟係養馬，有人養馬，有好大養馬，咁我哋冇馬啦，係嘛？所以我哋將個花園整成花園，所以請咗個朋友，舊嘅朋友，佢就幫我哋整到好靚。後尾佢出名啦，就做啲大嘅嘢啦。但係我睇上同我 background 好相似，點解？同一個設計主嘛，係嘛？同一個設計，佢係咁嘅風格啦，好相似。所以同一個設計者，佢設計出嚟相似有咩奇怪？因此咧，馬騮同人哋好相似，可以咁樣講。如果你認為同祖宗，咪支持進化啦；如果你認為同一個設計者，咪支持創造啦。所以進化論嘅唯一證據好相似係冇用嘅，因為呢個證據可以支持兩邊嘅講法。OK？好啦，睇下化石，各從其類，根據進化論一類變成另一類嘛，所以應該係千千萬萬過渡時候嘅化石變一啲變一啲，但係根據聖經咧，唔會有中間嘅嘢。你見到個化石，你知道佢邊類嘅，咁你咪自己睇聖經，自己睇事實，睇下係咪各從其類啦，自己做決定啦。聖經話，自從造天地以來，神嘅永能同埋神性咧係明明可以知道嘅，咁你話我點知啊？眼見唔到佢，但係藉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曉得，叫人冇得推責任。全福音喺邊度開始？喺呢度開始，神嘅創造。所以點解我好希望咧，你哋繼續用極光呢啲材料，因為呢個係最緊要嘅根底嚟嘅，所有嘅都係咁好嘅。進化都話越嚟越好喎，聖經話唔係，越嚟越衰嘅。你見到個事實咧，係咪好似聖經所講嘅？你起初立了地嘅根基，天也是你所手所做嘅，天地都會滅沒，你卻要長存。天地都要外衣，漸漸久啦。我哋香港咧有個朋友專門幫我做衫，因為我淨係可以着絲嘅，如果唔係絲我會痕嘅，所以呢件係佢啱同我做咗嘅。但係呢件係我舊嘅，佢就話唔得啦，呢件好舊啦，要做件新嘅。我話仲着得啊，佢唔得啊，舊啦，係咪會舊嘅？係啦，你件衫會唔會舊啊？特別女仔，你好少係着爛嘅係嘛？但你買新衫點解？會舊啦嘛，係嘛？所以舊起上嚟就變咗冇咁靚啦，黃黃地啦。我話漂一漂咪得啦，佢話唔得啦，要做新嘅先得啊，係嘛？冇一次嘅例外。進化都話時間長啲佢會進步㗎。聖經話開頭係100分，時間越長咧就越弊㗎。你嘅見到嘅事實支持邊個講？係咪？你個好重要嘅題目，進化論計時間係個原則嘅，現在係過去嘅鎖匙。我哋問下阿 Maisel 嚇，你舊年到今年高咗幾多啊？冇高度。所以現在係過去鎖匙，佢而家長大嘅速度就係每一年高度即係見唔到嚇。咁佢幾多歲啊？
現在係過去嘅鎖匙嘛。佢長大嘅速度冇嘢喎，一年冇嘢，佢都係慢慢歲啦，係嘛？所以現在一定唔係過去嘅鎖匙，但係相反過嚟，我頭先睇啲細佬哥啊，12、13歲，一年大咁多喎，佢50歲嗰陣時幾個啊？係咪？所以都唔使用頭腦，你一諗就知道現在唔係過去鎖匙，但係呢個咧就係進化論嘅原則，佢嘅計時間係現在係過去嘅鎖匙，所以佢計到錯晒就咁解。起初上帝創造天地，聖經嘅上帝係真係創造主，咁恐龍喺邊度嚟咧？唔係上帝做㗎啦。呢個係香港，我唔知行街嗰陣時邊度見到呢個恐龍嗱，佢嘅邊度啊？係啊，佢嘅形式就係恐龍係咁樣企法嘅，但係你而家知道呢個係意見嚟嘅，係嘛？聖經話咩咧？6日創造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6日做咗陸地嘅動物，同時做咗人。如果根據聖經，恐龍同人一齊嘅喎，如果係事實，一定會留低一啲嘢嘅。歷史上面一定有啲蛛絲馬跡，係有人見過恐龍嘅，有冇咧？你可以去揾下啦。呢度咧就係德州有一家人，佢屋企咧就有恐龍腳印嘅化石啦，已經傾喺度啦。咁所以我哋去佢屋企啦，佢前面擺咗啲化石。你同佢買啲化石啦，然後問下佢可唔可以嚟參觀啊？你買咗佢梗係中意啦，我咪俾你入去參觀啦，係嘛？好啦，我嘅腳，你有冇見到我腳啊？咁你比較下啲恐龍腳印幾大，係咪？好多啊，成串啊，有冇見到啊？但係呢個唔係恐龍嚟㗎。幾深啊！我嘅手已經喺出邊風吹雨淋啦，但係都仲係咁深，咩意思咧？呢隻嘢係好重㗎，你如果踩落去，你嘅印唔會咁深，係嘛？所以一隻好大隻、好重嘅嘢，呢個奇啦！呢個3隻腳趾嘅腳印，入邊仲有乜嘢啊？睇清楚下。3隻腳趾嘅腳印，然後入邊呢個咩嚟㗎？係咪好似你隻腳啊？奇啦！1186年有個地方個建築嘅人又會整成咁樣嘅嘢，好似恐龍喎。點解佢有咁嘅建築物呢？係咪有人見過恐龍呢？1186年，呢度好玩喎！呢個係人嘅腳印先，然後呢恐龍嘅腳印踩落去，奇啦！腳印點樣做嘅？係本嚟係軟嘅，踩咗，然後突然間火山爆發定咩熱嘅，控一控，佢咪停喺度啦。所以我哋以前做過啲陶瓷器咧，我哋就知啦。你做杯，我哋唔係真係藝術家，我哋用模型啦。你個杯嘅模型，咁嗰啲燒就係嗰啲泥倒落去，咁呢個模型會吸水嘅，所以你近住個模型嘅地方就吸乾啲，然後你過咗幾分鐘倒翻佢出嚟，就有一層喺個模型嗰度，但係軟嘅噃。你要烘咗佢，佢先硬，佢先唔會揼落去，係嘛？所以呢啲化石腳印嘅形成咧，一定係軟嘅踩咗落去先，但好快就烘咗佢。所以如果火山爆發，火山灰好熱，就會烘咗佢。呢啲係咪唔夠時間講啦？但係呢啲係咪都洪水嗰陣時發生嘅事情啦？OK。同埋啲化石同埋恐龍化石同一個地層，又有呢啲乜嘢嚟㗎？呢個鐵木頭嘅柄係咩啊？
鐵錘，梗係恐龍喺度起屋啦。仲有咩啊？手指，啲人話似啫，唔係真嘅，所以點解切開？切開咧就可以睇到入邊嘅細胞，有20個醫生去睇，證明係皮膚嘅細胞。恐龍嘅化石嘅地方又有鐵錘，有人嘅手指，點解啊？可唔可能係同時間？係咪？我一次我喺 Good TV， 你哋想知道多啲咧，好消息電台我有28個節目講關於科學嘅嘢，所以你哋可以上佢叫做空中主人學呢個節目啊，你寫蘇飛雲佢會走出嚟嘅。咁我講咗之後，有個姊妹咧就話佢見到一本書，就係台灣一位叫做張開基寫嘅。佢話其實我哋中國咧以前嘅龍字有好多字嘅，都係龍，後尾先係變成我哋而家一個字。所以佢話以前咧係象形嘅，見到乜嘢就畫咩樣，見到呢啲咁嘅恐龍就畫個咁樣，所以呢個又係龍啦。見到呢啲恐龍又畫咁嘅樣，所以呢個又係龍啦。所以就好多字都係龍嘅。好玩啊！然後咧，博物館有啲古代差唔多4000年嘅嘢，呢啲係咩咧？有個窿嘅，呢啲係啲女仔咧，你條鏈咧掛個嘴啊，所以做一個咁嘅樣，你可以掛喺度嘅，啲玉器啊呢啲咁嘅。點解會咁似我哋而家叫做恐龍嗰啲嘢啊？係咪碰口咧？定係好可能咧？確實有人見到呢個又係喎。點解會咁似我哋叫做恐龍嗰啲嘢啊？仲有一個你呢個又見到個窿啦，係咪？點解好似我哋而家叫做恐龍嗰啲嘢？係咪真係人嘅歷史之中有人見過恐龍？仲有好多材料嘅你講係極光啲材料，你會揾到好多嘢。最近嘅發現，恐龍嘅化石入邊有一啲唔應該存在嘅嘢，好似我哋啲血啊、啲筋啊，如果係幾千萬年，應該係化晒唔存在。點解仲喺度咧？而且咧越發現越多喎。可能啲化石唔係幾千萬年。可能只係洪水4000年嘅啫，呢啲咧係咪都可以俾你一啲嘅參考啦？紅血球點解仲喺度㗎？唔係應該冇晒咩？係嘛？所以呢個最近嘅發現，恐龍幾時存在咪同人同時啦？第6日創造嘅最合理啦。恐龍絕咗攞未 National Geographic 咧係好靚，但係嘅完全進化嘅，所以你可以睇咧就解釋俾你嘅仔女聽啦。我哋要知道人哋講乜嘢，但係我哋可以審核性 critical thinking 睇佢講嘅係意見咧定係事實啊 ？OK， 我去英國倫敦博物館，佢有個牌啦，呢個牌咧就喺度解釋恐龍絕種。佢話乜嘢啊？已經 publish 已經發表嘅理論有超過100個理論，100個理論都冇法子解釋恐龍點解絕種。點解咁多理論啊？因為冇一個人哋覺得合理嘅。咁我同佢影幾幅落嚟啦，探玩啦。所以其中一個理論咧就係點解絕種咧？因為佢哋有白內障嘛，睇唔到嘢啦，咁啊跌晒落去嘛，死咗啦。另外一個理論咧，佢皮膚問題，皮膚喺度跌落，咁啊絕種啦。另一個話佢哋集體自殺啊，咁啊死晒啦。另一個話佢大便太多啊，臭死啦。仲有一個話俾外星人食咗啦，外星人就吊咗佢去食啦。仲有一個我最中意嘅，
佢哋無聊死咗啊！冇嘢做，我同啲細佬講話，唔好話好無聊啊，因為會絕種㗎。好玩啦！呢度所有嘅博物館都係好多理論，哇！我哋認為點樣絕種？其實係咪絕種我哋唔知㗎，因為好難證明一啲嘢絕種嘅。可能佢喺個咩角落頭，我哋唔係所有地方睇過晒，係嘛？好啦，對於地球嘅年齡，我哋成日俾人呃係好長嘅。點解咧？根據進化論一定係好耐。點解咧？冇見到進化。如果得幾千年而係單細胞變成你，我一定見到啲嘢喺度進化緊啦。但我冇見到，所以進化論為咗要保護呢個理論，一定話俾你聽好慢啊，慢到你睇唔到佢進化。但根據聖經咧，冇時間限制，各種類呢個創造主講一句説話就做出嚟啦，佢唔使時間。嗱，呢度嘅展覽就話6500萬年前咧，恐龍絕種啦，係咪真嘅？你要等好多文化啦。咁我今日咧有好多可以講，我就稍為介紹一下。呢個叫做放射性元素嘅計算法，聽起上嚟好複雜，但其實好簡單。佢話 A 變成 B， 咁你而家計下佢幾快，然後睇下有幾多 A 幾多 B， 咁咪計出嚟咯。但係你有啲 assumption， 你有啲假設。第一樣你要假設開頭有幾多 B， 係咪所有而家嘅 B 都係由 A 過去嘅？第二樣你假設今日嘅速度係咪永遠都係一樣嘅？第三樣你要假設有冇其他嘅原因入嚟或者出去？呢三個假設係冇結果嘅，你冇法子知道嘅，唔能夠知道嘅。所以計出嚟嘅嘢咧，好似我哋去 Mount St. Helens 呢個山本係好靚嘅，而家變成個大窿，需要幾耐挖得出個大窿咧？你用而家嘅速度咧，咪計咗幾千萬年啦？但事實唔係喎，本嚟好靚喎。1980年5月18日朝頭早8點32分，咁嘅事情發生，10秒鐘之後變咗咁樣。我返屋企見到係咁樣啦。我哋做禮拜出門嗰陣時聽嘅嘣一聲啦，咁我仔2歲，咁我將佢嘅牛奶嗰啲個袋咧，等喺個 station wagon 後邊。我同我先生話：係咪貓成日喺度爆咗？講咗之後我冇再諗，我哋要做禮拜。翻嚟嗰陣時，我先生要停喺個醫院睇佢病人啊嘛，先聽到收音機。好啦，我哋翻屋企嗰陣時，我見到係咁樣啦。所以起碼係幾個鐘頭嘅咋，係咪？呢種嘅計算法係不可靠嘅。好似我哋用地球嘅磁場一路少啦，我哋咁樣計咧，地球嘅年齡係1萬年度嘅啫。如果我哋計地球上邊嘅隕石嘅塵咧，係冇嘅，地球0年。如果 suppose 個地球本嚟係岩漿，而家硬咗咧，用呢個冷卻嘅速度計咧，地球係5萬萬年。如果用人口開頭2個人計到今日咧，係5000年。如果用古代嘅木頭嘅碳14咧，4000年。如果根據而家嘅三角洲，睇下每一年沖幾多泥落嚟，地球只有5000年。如果計月亮上邊嘅積塵咧，同地球算佢係一樣嘅話咧，就係20萬年。地球幾多歲啊？10005億幾千，冇意思啦，係嘛？我問你幾多歲？可能2歲，可能400歲，可能5000歲，冇意思啦，係嘛嚇？所以呢啲計法係咪都唔啱嘅？因為佢嘅假設係唔啱。咁咧我就解釋俾細路哥聽，用好簡單嘅辦法。
你哋叻啲。我就用一個杯嚇，咁咧用一啲波子。OK， 我咧就攞住1、2、3、4、5個波子嚇。好啦，我哋一齊計咯喎，1、2、3、4、5，個杯入邊有幾多波子？5個，倒出嚟，你同我計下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點解有8個啊？原本有。好叻，開頭嘅情況你唔知，佢開頭我已經有幾個喺度啦。OK， 再嚟計一次，又係攞5個波子。OK， 1、2、3、4、5個。OK， 入邊冇嘢係嘛？空嘅。再計一次，1、2、3、4、5，入邊有幾多個？再計一次，點解得1個、2個？點解得2個？因為有個窿，個杯有個窿，所以就跌咗出嚟，係嘛？所以有好多嘢我哋計到好準，但係冇用啊，因為有啲嘢你唔知係嘛？所以呢個係我介紹講俾細佬哥聽，佢哋聽得懂嘅。咁啊，當然你梗係聽得懂啦，係嘛？所以呢啲計法點解冇意思咧？係因為有好多假設，我哋冇法子證明嘅假設。OK， 所以你而家喺博物館啊咩幾多億年咧冇用嘅呢啲數目字，係嘛 ？OK， 聖經嘅基本原則同埋進化論嘅基本原則，進化論就話而家係過去所事。古今一致，過程一樣嘅速度一樣。聖經話唔係，我哋睇歷史，歷史入邊有好多幾件好重要嘅死亡入咗世界，全球性嘅洪水同埋旱地分裂，起碼呢一啲大嘅劇烈性嘅變化，如果我哋唔知，我哋就唔知點樣計時間啦。因此咧，呢個咁靚嘅身，突然間變咗個大窿，唔需要時間嘅。個湖水咁靚，突然間變咗咁樣喎，係咪？所以佢樓下即係山下有個博物館，佢話 instant landscape， 霎時間嘅地貌啦。因為呢個係歷史，我哋睇住佢噶嘛，所以我哋知道啦。譬如話，我哋睇啲地層。火山，我哋去紐西蘭嗰陣時就個夏令會咧就啱嘅火山口，咁我哋就地取材啦。佢嗰度有個火山成日爆發嘅，幾乎年年都有爆發嘅，所以咧佢就可以 collect 可以收話，哦呢個係今年流落嚟嘅岩漿，嗰個係出年，嗰個係幾時嘅 ，OK？唔同年啦，我哋就可以睇佢哋 collect 同一年嘅岩漿，然後睇佢幾多歲。1949年2月11號流出嚟嘅岩漿有2個 sample， 一個 sample 佢哋計出嚟就27萬年，另一個同一個時間嘅 sample 就100萬年。然後咧1954年6月4號嗰次嘅爆發咧，2個 sample， 一個係27萬年，一個咧就150萬年。明明係1954，相差幾多啊？係咪冇意義嘅？係咪？我哋再睇下1954年6月30號流出嚟岩漿，呢次佢係攞多啲啦。但係你睇下，同時流出嚟岩漿27萬年、130萬年、350萬年、80萬年、120萬年，奇奇怪怪啦！
係咪冇意義啊？因為佢有唔同嘅我哋不能知道嘅一啲嘅假設喺度嘅。一層層嗰啲石頭幾耐啊？幾耐啊？咁啊冇時間，但係你可以揾呢個 Genesis History 咧，有好多材料嘅。但係呢個洋娃娃要幾耐先變成石頭咧？唔使幾個月嘅。呢啲喺 YouTube 上邊有，今日冇俾你睇啊。所以好多嘢咧係唔需要好長時間。呢個科學家咧佢做大學嗰時做實驗咧，啲煤炭唔需要幾千年嘅，幾日就得㗎啦。睇下你當時嘅情況、你嘅壓力、你嘅溫度唔同，係嘛？所以有啲嘢好快可以形成嘅。呢啲化石樹通過咁多層，點解啊？呢啲一層層應該好快喎。如果好慢，100年先一層嘅話，呢棵樹真係乖嘅啫，企喺度上邊唔會腐爛，等你慢慢冚，係嘛？所以你到處都有咁嘅情況嘅。恐龍未必係幾千萬年嘅嘢嘅。呢啲石頭幾多歲啊？你估？而家話唔敢講啦。呢啲石頭幾多歲啊？呢個島幾多歲啊？原來1963年11月，海底火山爆發下就走出水面啦，係咪？咪變咗個島咯。所以如果我哋知道呢個歷史，呢個叫 Sussex Island， 佢係1963先有嘅。嗱，你睇嗰啲石頭有咩分別啊？同埋其他啲地方係咪一樣咧？係嘛？所以而家再問你，呢啲幾多歲啊？唔知。呢啲幾多歲啊？唔知。如果我知道呢個係 Sussex Island， 我就知道佢幾多歲啦，係嘛？所以計年齡咧，只有一個辦法，就係歷史。我哋有小朋友，你幾多歲啊？你係咪差唔多11、12歲啊？幾多歲啊？啊？9歲，OK， 都好高嚇。9歲點知道佢係9歲啊？佢媽媽爸爸話俾佢聽啊嘛。媽媽爸爸點知啊？佢出世嗰陣時，媽媽爸爸喺度係咪嚇？然後咧由佢出世開始咧就計個時間啦。呢個唯一計時間嘅辦法，歷史需要目擊者，而係可靠嘅目擊者，啱唔啱？所以你聽人哋啊計幾千萬年啦，有邊個睇喺度睇住佢啫？冇嘅啊！所以報紙啊、電視啊呢啲幾千萬年咧，你而家知道啦，係咪都冇用嘅？譬如話呢個叫做放射性元素計算法啦，歷史上200年嘅嘢計出嚟140萬年，歷史上80幾年計出嚟11萬年，40幾年計出嚟850萬年，30幾年嘅嘢咧變咗240萬年，係咪冇意義啊？而家知道點解啦，係咪？恐龍啊，呢啲年代你知道冇乜意思啦。呢個係進化論嘅假設嚟嘅，好似呢隻魚 Silicon， 根據進化論佢係7千萬年前絕種嘅，但係1938又捉咗一隻喎。啊，英國嗰隻係1960年嘅，北京嗰隻係1976年嘅。然後咧，2003年有人攞咗 video camera 喺海入邊，好多隻。我一次有講緊嗰陣時，有個16歲嘅細路哥話：我哋街市有得買嘅。我話你咪印尼嚟㗎，印尼人知道㗎，有得食㗎，係嘛？所以佢話6500萬年前絕種未必係喎，係嘛？而家仲喺度游得好好地嘅。有時我紐西蘭行路邊啫，就見到呢啲彎彎嘅。你見到呢啲嗰陣時，你點諗啊？點會彎而唔會裂？彎，你買啲麵包啦，
如果麵包硬嗰陣時咧，你彎佢會裂嘅係咪？但麵包軟嗰陣時，佢就唔會裂啦。所以點解彎到咁靚而唔會裂咧？梗係一層一層好快，係咪都軟嗰陣時彎嘅係咪？OK，所以冇法子仔細講。碳14計算法係冇法子俾你100萬年，因為佢嘅半衰期即係變咗一半嘅時間太短啦，5000年就剩翻一半啦。所以你1000個開始，5000年剩翻500，再過5000年剩翻500嘅一半，再過5000年剩翻一半嘅一半，咁樣 cut 落嚟。你 cut 10次到已經冇嘢剩翻俾你啦，係嘛？所以碳14計算法咧，最多俾你5、6萬年嘅啫，唔能夠俾你100萬年嘅。OK， 嗱冇法子仔細講啦。樹輪咧亦未必係一年一輪嘅，佢唔係年輪嚟嘅，佢長得快同埋長得慢。可能嗰年有2個長得快嘅時期咧，係嘛？呢個石頭根據進化論係7000萬年，但係根據碳14得4000年。佢哋承認嘅辦法都唔同啊！呢個木頭又係睇你根據咩辦法，根據所謂標準化成咧，佢係1200萬年係嘛？但根據碳14，佢都係1萬幾年嘅啫。呢堆木頭又係一樣啦，唔同辦法計出唔同嘅好差好遠嘅結論。你如果想知咧 ，ICR.org Institute for Creation Research.org 有好多嘅材料。佢其中一個 RATE Project， 佢用 diamond 啊，用 coal 啊，用呢啲咁嘅嘢嚟計啊。你有心嘅，你就上網去睇下啦。好簡單嘅，呢度好多層，你估需要幾長時間咧？有個人啦，5、6尺啦，呢一層一個下晝，呢度好多層，一個傍晚，由呢度到呢度，一共25日。有冇人俾人呃過？係咪？所以呢啲嘢講唔晒，但係你知道一啲咁多嘢咧，你就可以照推啦。咁啊，聖經有冇講過恐龍咧？冇。點解？聖經都冇蘇飛雲啫。點解？聖經寫咗嗰陣時咧，我都未出世。聖經寫完嗰陣時，冇呢個名叫做恐龍。恐龍呢個名咧係1841年英國人先發明嘅。但係聖經有大動物，其中一個咧就係呢隻喺約伯記第40章所講嘅，佢嘅尾巴好似香柏樹，好大條尾嘅，係咪大笨象咧？梗係唔係啦，佢隻尾咁細。係咪河馬咧？我哋中文聖經有陣翻去做河馬，係咪河馬咧？仲弊啲。我去San Diego嘅廟舍嘅 zoo 想拍呢張相，我等咗好耐都冇法子，佢要轉過嚟先影到嘛。結果我個女拍俾我嘅，大隻嘅、細隻嘅，咁細細條尾巴點會似香柏樹啊？係嘛？真唔係，佢係好大嘅條尾。點解佢唔怕水漲咧？可能咧佢條頸好長，係嘛？聖經冇恐龍呢個名，因為聖經完成之後好多年先有人發明呢個名 ，OK？ 所以而家咧你知道啦。所以以前有好多好大嘅嘢，條蟲咁大嘅係嘛？人都好高大嘅，嗰個真人嚟嘅係嘛？所以唔奇怪，以前有啲好大嘅嘢，因為佢哋好長命，而且冇咁弊，基因冇咁壞，係嘛？所以動物有好多好大隻。而家咧，我屋企，我媽媽80歲，我爸爸86歲，我先生嘅媽媽80歲，嘅爸爸82歲，咪計咯。我屋企最長命嘅就係我爸爸嘅後母，96歲，我媽媽嘅後母102歲，但係兩個長命都同我冇關係，唔係生我爸爸媽媽嘅嚇，所以我冇一個長命種喺度。OK。
所以如果你仔細讀聖經咧，你睇下創世記第5章11章，你會見到人嘅壽命本嚟好長㗎，900幾歲，然後洪水之後咧就跌落嚟，然後地分裂之後又跌啦，然後就慢慢跌落嚟啦，跌到今日70-80歲係咁啦，係嘛？聖經話6日創造係真㗎，創世記所講係真嘅，神學院解釋嘅未必係真，你要自己研究啦。神點樣回答約伯啊？點解我咁痛苦啊？點解咁多事發生啊？神嘅回答啊，我立大地根基嗰陣時你喺邊？你如果有聰明，你就講啦，係嘛？我哋好多嘢唔明白，但你要知道呢位好聰明，比我聰明唔知幾千萬倍嘅，佢掌握一切，我唔使埋怨，我好多嘢係唔識㗎啦。佢立大地根基嗰陣時，我喺邊度？唔知啊，係嘛？我好多嘢唔識，所以聖經話你聽話就得㗎啦。佢話咩嘢你做咩嘢？你買咗架車，架車應該用汽油定係汽水啊？你聽話就得㗎啦，唔好自己喺度自作聰明。啊，我好中意咖啡啊，所以我架車俾佢飲咖啡啦。我中意牛奶啊，俾架車飲牛奶，唔好自作聰明。問個設計者啦，問個車廠，照做，好簡單。聖經就係咁講，創造者聰明過我唔知幾千萬倍。佢愛我，佢係為咗我嘅好處。我應該做咩？聽話啦。呢個就點解我哋讀聖經咁緊要？今日 Sherry 喺度嚇，我冇問過佢嚇。Sherry 信咗耶穌30幾年，聖經冇讀。我哋中間有冇呢啲咁嘅人啊？有啊，唔係淨係 Sherry 係嘛？當然啦，撞板啦！你買咗架車要用咩燃料啊？今日用汽水啦，聽日用咖啡啦，咁你梗係撞板啦，係嘛？你應該問下個廠，我呢架車要入乜嘢嘅？入喺邊度？汽油我立邊倒落個機，咪爆炸啦，係嘛？神做俾我哋嘅性功能，好似汽油係好㗎，冇錯。但有個指定地方嘛，你等錯地方咪爆炸咯，係咪咁啊？所以今日咧，同志啊、同性戀咧，咪好嘅嘢等錯地方啦，係嘛？所以我哋啲細路哥開車嘅話，次次入油嗰陣時諗啊，你有冇等錯地方？好簡單，化石嘅意義係咩咧？係洪水形成嘅。洪水嘅意義係咩？係審判啊！以前有審判，所以啲化石唔係平平安安一直等喺度，係亂晒龍嘅，係俾啲水沖嚟沖去，亂晒龍嘅，係審判。今日有警告，冇警告死咗好多人。呢個2004，日本都係啫。突然間發生嘅，死咗好多人。點解冇警告啊？叫人走啦！聖經有警告，佢哋故會忘記從太古憑着上帝嘅名有了天，並從水而出、藉水而成嘅地，洪水。當時嘅世界被水淹沒就消滅了。但係而家嘅天地仲係憑着嗰個命令存立，一直留到不敬虔嘅人受審判、遭沉淪嘅日子，用火焚燒。洪水上方舟，弊啦！第二次嘅審判係火啊！你走去邊啊？只有一個辦法，神為我哋預備嘅喺耶穌嗰基督入邊。主嘅應許未成就，因為以為佢係單面，其實唔係單面，係寬容你們，因為佢唔願意一個人沉淪，乃願人人悔改。而家要嘅係要聽呢個警告，主嘅日子好似賊嚟到一樣啊！
大響聲全部廢晒。有形質嘅都要被熱火消化，地和其上嘅物都要燒盡了。這一切既然都要如此消化，你們做人應該點樣嘅聖潔，點樣嘅敬虔？而家聖潔敬虔，魔鬼好多辦法要掹走我哋，唔好聽佢。我哋嘅問題係咩呢？魔鬼，你哋自己做決定啊！你好似神咁聰明嘅，叫我哋自作主張。但係我冇做天地，如果我照自己嘅意思呢，一定唔會理想，唔會100分嘅。唔理想，聖經用嘅詞就罪啦，罪即係冇100分咁解。所以罪嘅結果就死咯。呢個我哋而家情況，唯一嘅救法就創造主耶穌基督自己落嚟，為我承擔罪帶嚟嘅結果死亡，為我死。但佢冇留喺死亡入邊，佢勝過死亡，從死裏復活。呢個係我哋嘅盼望，我哋嘅盼望。好消息係上帝愛你，一齊讀好嗎？上帝我不細，佢要我哋建立一個愛嘅關係，呢個叫做信耶穌啦，愛嘅關係。所以我哋中間如果未了解嘅，好簡單。你要承認佢做我聖誕節慶祝耶穌嚟到世界，你承認耶穌死係為咗我唔理想嘅生命嚟死，佢嘅寶血可以潔淨我，然後佢嘅復活俾我新嘅生命。然後你做個決定，我要耶穌住喺我心中做我救主，管理我生命，呢個叫信耶穌啦。信耶穌咪係呀，我知道啦，唔係咁。係你係我嘅主，我嘅救主，我將我嘅生命交俾你。好多基督徒嘅祈禱係：主啊，你幫我做乜做乜？即係你返工嗰陣時，老闆啊，你攞杯茶俾我啦。好多基督徒祈禱係咁啊！主啊，你幫我做乜做乜？係咪好少啊？所以而家知道點樣祈禱啊！主啊，你要我做乜？老闆啊，你要我做乜？咁先啱噶嘛，係嘛？我嘅問題係咩呢？自作主張，照我認為好嘅，我就咁做啦。咁我呢次印咗啲見證，就有一個姊妹喺英國嘅，佢係好特別嘅人，佢係好有魄力。事業好成功，乜嘢都好，只係呢，佢同我通電話嗰陣時，佢話：我啲仔女係青春期啊，我又係更年期啊，青春期撞咗更年期啊，好多問咗一大堆。我話你如果真係想知呢，你快快脆脆把聖經從頭到尾讀一次。佢好聽話，佢45日。成本聖經讀咗一次，然後佢明白啦。我好深啊，但係我自作主張㗎。佢即刻改變，佢嘅家庭亦都改變。所以佢嘅題目係出年3月中信嘅。佢題目係聖經改變了我與我家。呢個係真嘅，佢可以改變我哋。同埋我哋嘅屋企，佢嘅計劃就可以成就喺我身上啦。我呢就享受佢嘅愛，有平安，有喜樂。呢個係我哋好盼望每一位都得着嘅。特別已經叫做信耶穌嘅人，唔好好似 Shirley 啦，係嘛？知道啦，快啲讀聖經啦，係嘛？所以願意創造宇宙嘅呢位創造主。佢亦都係做恐龍嘅，祝福你。OK， 我哋第一場 ，OK， 係咁先。